開箱，又見開箱。個係乜呢？呢個就係Bandai啱啱出嘅一款海甲聖鬥士嘅模型。睇下啲色係唔靚㗎，係膠色嚟嘅，一啲都唔似海甲色啊！跟住就睇到有好唔金屬，個黑色可能要燒光，最緊要係個頭雕，前後3個頭雕，2個有表情。放大佢好啲。如果唔係就要 MF 啊。跟住仲有就係有啲咩透明件，似乎係啲劍嗰啲裝飾位。佢都有分2隻紅色嘅。呢期 Bandai 真係好鍾意，Bandai 呢時真係好鍾意呢個屎黃金。好，睇下個說明書先。色就唔係好靚，不過佢有少少保留咗一個裝着嘅玩法。本來300諗住買，咁啱礦工經過某間名鋪，1001盒就賣300頭，用 cash， 咁就 KO 咗係啦。個開箱就咁去到呢度先，睇下應該會唔會睇。